終於嚟到寶雲道啦！快啲帶我行下呢個咁舒服嘅半山步道啊！呢度唔單止風景靚啊，仲藏咗好多寶藏添。好期待，即刻出發！呢度係中半山嘅核心綠廊，鬧市步行幾分鐘就到㗎啦。咦，原來呢度都有個 house 喎，打張卡先。除咗幾間獨立屋，呢度仲有好多打卡位，真係非常之罕有。一入到嚟靜晒，五山綠樹好治愈喎。樹縫間仲可以睇到中環，呢個角度真係絕啊！梗係啦，呢度係中環核心地段嘅跑步徑嚟㗎。你喺前面中環咁鬧市，呢度幾舒服。如果帶埋隻狗喺度行啦，仲正添啊！講到中半山核心地段，豪宅公寓極之罕有，每一隻都係真品。快啲過嚟睇下，呢個咪就係我嘅 dream house 竹林苑咯，可以影下佢。嗱，頭先見到你 dream house 啦，而家見到我 dream house 啦。嚟到呢度，梗係帶睇埋姻緣石啦。哇，咁就快啦！喂！寶雲洞標誌性嘅姻緣石，風景好，如意街後邊維港景仲超級靚添。原來寶雲道都有幾多嘢玩㗎喎，又有豪宅睇，又有打卡位。係啊，寶雲道唔單止可以跑步㗎，仲係條寶藏小徑嚟添，值得大家過嚟 city walk 一下㗎。